最重要咧係通去水，咁要揾翻佢條喉喺呢邊啦，個去水喉，咁一個去水口就喺呢度啦。咁立即訂閱頻道家居疑難，就隨時揾到答案啦。咧就喺度插翻支管落去，係啦，盡量插長啲啦。咁我哋條管都好深嘅。咁咧，我哋最近發現咗咧，就用呢啲細泵仔，咁好過咧就噴嗰啲，可能用啲雪種噴落去啦，咁唔係咁環保啦，咁又有化學嘢啦，咁啊同埋如果用水沖，有機會就噴晒啲水出嚟啦，益到周圍都係啦。咁如果用氣泵咧，都係用到即係同一原理，用沖即係空氣壓力啦，即係用衝力啦，就打通佢，就將積喺嗰啲去水管嗰啲即係污漬咧，即係條管咧就將啲潺嗰啲就泵走佢，係啦，就撞甩佢咁樣就再通去水嘅，係啦，即係咁咧個原理一樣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又會而家改用呢個泵啦。